3個 power， 有冇人講到嗰3個 power 係乜嘢嚟㗎？嗰段原來係比我哋想象中少嘅，即係淨係嗰段就已經講晒嗰3個 power。嗰3個 power 係咩嚟嘅咧？請問有冇人 catch 到嗰3個 power？Guruji 講即係乜嘢？嚇？呢個awareness of the consciousness 唔係淨係 awareness， 一個你 aware 到自己個 consciousness， 呢個係其中一個 power， 亦都係佢最後嗰個嚟嘅。第一個係咩 ？healthy body 係啦，第一個 power 你原來我擁有一個 healthy body 係其中一個 power 嚟。咁有個 body， 然後要有乜嘢？係啦，然後就有 energy 啦，即係有個殼入邊有啲嘢喐，個 energy 深深都會講係pranayama 入邊嗰個 energy 咧，個 prana 啦。咁然後淨係呢兩樣嘢夠唔夠啊？即係我淨係攞個身體輕輕行行砰砰砰咁樣做夠唔夠？咁 Guruji 就話係唔夠嘅，因為我哋仲要第3個 power。點樣唔夠就係話，如果我淨係用個身體去輕輕行行，或者我淨係用個呼吸加埋個身體，佢都講話其實我哋都會有一啲位係 penetrate 唔到嘅，滲透唔到入去嘅時候，嗰啲就係要靠我哋個 awareness、aware 我哋個 consciousness 咁樣去加深我哋對整個 being 嗰個認知。係啦，呢個就係嗰3個 power。咁然後有冇特別問題講呢個 power 咧？即係問呢個 power 咧？有冇啲唔明嘅地方 ？Powers of body, energy and awareness。不過 awareness 係 aware 我哋個 consciousness。咁 Guruji 突然間去講呢3個 power， 其實for 我哋去由唔知有呢3個 power 去到呢樣，咁大部分我哋咧，我哋練瑜伽嘅時候，我哋都會係身體啦，然後 make sure 我有唞氣啦，都已經不錯噶啦咁樣。咁問題就係話，我點樣令到自己有一個有知覺咁樣去做緊嗰對嘢？又係啦，我要俾啲舉例啦。呢先我哋見到啦，要用條 bell hold 住個手踭咁計啦。問題就係話，如果我係冇知覺嘅，我純粹淨係 physical 嚟攞條繩綁住嘅，然後我就碌上去。咁其實我次條繩都係咁樣 hold 住我個手踭。個調翻轉，你要有個知道就係我點解要擺條繩喺個手踭，你有一個 intention。佢個文章入邊都有講緊話，你要有一個清晰嘅 intention，然後你先會有嗰個所謂嘅 awareness。我點樣去 develop 我個 awareness？ 講好容易嘅，通街呢個 term mindfulness 啊 awareness 都用到爛晒咁樣咁滯。我成日都覺得乜嘢係 missing 喺我哋嘅 understanding 上面，喺我哋嘅明白上面，就係話我點樣可以 develop 呢一樣嘢，因為呢個係一個 power 嚟㗎嘛。我點樣去 develop 我有知覺？我哋其中一個用 props 嗰個 reason 就係我用個 prop 令到自己有知覺，我知道自己做緊乜，就好似我見到啦，唔係想個手踭純粹去某一個闊度，個繩係個繩擺喺度，令到我知道我個手有擰，我有 rotate 定係冇 rotate。因為隻手喺我後邊喺個肩倒立嘅時候，其實我點知我隻手有冇咧？我點樣去 develop 我肩倒立入邊個手嘅 rotation 嘅 awareness of the consciousness？
咁變咗就我擺條繩喺度。如果我好有意識咁樣知道，我條繩係俾我 feel 我個手有冇 rotate。咁呢個就係話我練習嘅時候揾到呢一個方法去增加自己嘅 awareness， 咁咪增加緊呢3個 power 嘅結合啦。我就唔係純粹淨係個身體或者淨係個呼吸，而係3個點樣去 align。跟住就話當所謂嘅 alignment 啊，好多時我哋就 align 啲嘢好直㗎嘛。應該都有提過，其實 align 呢3抽嘢 at the end 佢哋 align toward the soul。去到向住我哋嘅自己真正嘅自己咧，align 慢慢你會 aware 到你自己真正嘅自己，或者一個比較永恆不變嘅嗰個自己嗰個狀態。alignment at the end 係想帶我哋去呢一個方向，就唔係純粹話 alignment 做完之後個動作好 beautiful、好 safety、好 whatever， 即係嗰啲係 external 嚟嘅。逢親好 external 嗰啲 outcome 咧，其實 Guruji 成日都講話係一個 side effect 嚟嘅 ，side effect。但我哋好多時都會將嗰個變成我哋嘅 ultimate 個 goal 啦。但個主要個 goal 就係想將個身體 and 呢個呼吸個 prana energy 去到個 consciousness awareness 帶埋喺同一條直線上。同一條直線做咩？一齊發生，一齊令到嗰件事成就嗰件事啊！或者佢見到嗰個 moment 發生啲乜嘢？但係呢個都係好表層啦。咁但係其實佢入邊都有講到喺個 physical 同喺個入邊個 organs 入邊個 get 啊嘛，都要有 awareness。咁嗰度其實入邊點去揾得到？即係嗰個所謂 get 入邊要 awareness 入邊嗰啲要呼吸。要用個呼吸去揾嗰個 connection，個 awareness 都好需要個呼吸 as 一個 vehicle， 個呼吸係 awareness 嘅 vehicle 啊，佢係佢架車嚟嘅。呼吸個 energy， 你當佢係一架車，佢係一個 transport， 幫你 transport 一啲嘢，咁佢就係愛嚟 transport 個 awareness。個 energy 走來走去，入邊要有人坐喺度。嗰個就係去帶個 awareness 去到嗰度。嗱，呢個就係比較高班啲嘅練習嚟嘅，就係話 OK， 我呼吸，我呢度有冇呼吸？我呢度有冇呼吸？我個呼吸喺邊？呢個係大前提，就係我有冇 aware 到我個呼吸先。二就係話我有冇 feel 到我個呼吸去咗邊啊？即係冇呼吸 awareness 嗰啲人，連幾時邊下係吸同呼都分唔到，到你分到咯喎。我吸咗入去嗰啖氣，氣係無形㗎嘛，佢係有個 volume 喺度㗎，你見唔到個氣㗎，你吸嗰下你 feel 到啲嘢脹，呢個就係個呼吸個 awareness 嘛。咁由你去 feel 到你個呼吸，哦，呢個係吸，係喎，我有啲嘢脹喎，咁呢個都係好表層嘅呼吸嘅 awareness。跟又去到就係我會 feel 到我個呼吸，其實佢帶緊我個 awareness 去一啲你頭先講。係我就咁平時個 asana 都 reach 唔到嘅地方，因為係佢先會入到去㗎嘛。你唔會攞隻手插入去，喂，揾你個黑洞啊咁樣。唯有呼吸先做到呢樣嘢。咁所以喺瑜伽入邊個呼吸其實可以去到手尖，因為我哋講緊 awareness 嘛，我哋唔係講緊個 oxygen exchange 嘛，唔係個 CO2 同埋個 O2 喺度個交替嗰個呼吸。我哋講緊個呼吸帶動整個能量喺個人入邊，令到佢喐啊嘛。好簡單，再簡單啲就我一吸，我入邊個空間增加，空間一增加，啲嘢咪會喐咯。如果我入邊冇空間嘅時候，我啲嘢唔會喐㗎，就係咁啦。咁我所以，譬如我啲嘢喐，咁無論係個呼吸定係個 awareness 都可以喐。咁就會做到你頭先講嗰樣嘢，所以點解我哋個練習都好講個呼吸個 distribution。之前都好 briefly 咁樣講，唔同嘅 asana 做出嚟，其實佢都係帶個 prana 去身體唔同嘅部分嘅。點解要有咁多個 asanas？ 做乜唔淨係做 tadasana 啫？反正 tadasana 都好難，咁日日都淨係企喺度，咪個 prana 唔喐啊嘛。
如果你查打身咧，令到個 partner 都喐，你真係 Guruji 嚟㗎啦。OK，即係齋做查打身啦，個 partner is moving。我哋呢啲咁低等嘅時候，你要用好多唔同嘅 asana 去拱個 partner 喐啊嘛。係咯，你做前彎身嘅時候，你令到個 partner 喺身體後邊喐；你做後彎嘅時候，你令到個 partner 喺身體前邊喐。有時做一啲 lateral 嘅 pose 三角式，淨係做一邊咁樣嗰啲，就係令到個 partner 可以喺身體側邊喐啊嘛。你自己你 feel 到㗎。由你啱啱學嘅時候，你以為淨喺度伸下啲肌肉嘅伸展啊，哇好 stretch 啊，嗰啲都係一啲表面嘅嘢嚟嘅啫嘛。但你可以 stretch 去到你個 partner 可以喐，有空間喺個人入邊喐。頂你呢一個 practice 就唔係純粹身體嘅 practice，你開始明白 energy 個 level of practice，and then 你開始明白點解 alignment。冇 alignment 嘅 energy 都唔係幾用，因為真係等同書入邊啲再講話，練習就唔係佢哋嘅外表，係個入邊嘅修行咯。入邊嘅修行同埋即係 Guruji 講佢後生嘅時候，佢要去 advertise yoga 啦，即係佢嗰個年代冇人做瑜伽㗎嘛。50幾60年前啊，冇人做瑜伽，咪而家通街啲人做瑜伽啦。咁變咗佢要去 promote 呢樣嘢嘅時候，一定要做啲嘢好 amazing 咁樣，啲人就哇拍晒手掌咁，然後先開始瑜伽咁，人去到而家。而家市面都係㗎，啲人一見到哇，好想哇好天啊！呢個老師，因為然後Guruji講話，其實佢自己練習嘅時候，佢唔係咁練㗎。好多人錯覺佢練習就要做 show 咁樣嘅時候，Guruji講佢聽就，我嗰陣時咁樣做係因為嗰陣時冇人做瑜伽，我要去 promote 嘛，係啦。而家好多人都係做瑜伽，然後又用翻同一個 approach 去 show 嘅時候，佢就係講我自己拎埋練習嘅時候，我淨係計我自己，我 explore 幾多，我仲有啲乜嘢係唔明白嘅一個 approach 去練習咯。所以就係話個 intention 唔係同一樣嘢嚟㗎。Guruji 你見佢即係我哋以前見佢喺潘尼練習，你唔見佢 practice 好似做 show 咁樣㗎。佢會試或者根據自己身體嘅狀況做唔同嘅 asanas， 係冇可能日日都會做 show 咁樣做瑜伽。瑜伽本身唔係呢樣嘢。咁佢都有講下，如果佢有講過呢個字點樣讀啊 ？Encumbered with ego。佢話 It is a shame to practice yoga so much and to this level, yet still remain encumbered with ego. One should be natural, like a happy, confident child.The soul seeks nothing more than to expand to fill our whole being. But still we remain an internal cage, a sense of unworthiness, which often we mask by projection of an arrogant, false personality. 好簡單就係如果我做完個動作就純粹要有嗰個自我感覺良好嗰個 approach 嘅時候，咁Guruji就話：如果我練咗好耐，我都只能去到咁係一個唔係幾好嘅狀態啦。咁因為佢話喺個過程裡面，成本書不停講 involution 向入走嗰樣嘢，向入走做乜鬼嘢？你好想揾阿蘇佢點樣想出嚟嘅嗰樣嘢，即係唔係淨係你向入走？你向入走就係想揾到你自己入邊嗰個太陽，然後你見到個太陽其實佢從來都冇消滅過㗎，即係個光佢冇走過，只不過你冇覺得佢喺度。上次嗰個章節Guruji都有講咧，佢講一啲人要戒毒。嗰啲 situation，佢話戒毒唔可以靠你自己嘅 willpower，
教你自己一個人獨立嘅能力，鎖自己淨係 at the end，即係佢見到戒毒或者佢曾經即係大家應該，譬如喺華人教瑜伽入邊，你時間內你都知道有一個神父係 Guruji 嘅學生法達宗，佢都幫好多吸毒嘅人戒毒㗎。除咗用asana之外啦，當然佢有一個好強嘅宗教背景啦，係用一個 higher power 去幫一個人去戒毒。因為我入邊嗰個太陽好 weak， 我唔可以 rely on， 即係個 connect 唔到啊！我唔可以 connect 自己去做到嗰個戒毒嗰個 power。佢要佢哋要有宗教心啦，去 rely on 一個大啲嘅 power。因為Guruji上次個章節都有講，你要揾一個係 infinite 嘅 energy 嘅嗰個 relationship， 去 develop 嗰個 relationship， 去啟動你做嘅每一樣嘢。即係就算你冇宗教都唔緊要，但你個行為可唔可以唔好淨係成日都係自己？如果你個行為可以係 rely on 造就人哋嘅好，所以我咁樣做嘅時候，咁我個行為就唔係淨係我自己，我，而係我咁樣做，地下有嚿垃圾，我執咗佢啦，冇人會讚我㗎，執咪執咯。即係唔得行過有個老人家跣到好咩？即係你純粹好簡單，你個行為可以係好悲傷，係人哋就唔係你自己嘅。即係你就執嚿垃圾做咩污糟邋遢？而家肺炎啊，隻手係會消毒啊咩咁啊，然後就行咗去啦。定係唔係喎？有嚿垃圾喺度，陣間話成個膠袋擺喺度，個老人家行過一定跣親，咪執咗佢擠落垃圾桶。你個行為係出自於人哋嘅行為嘅時候，你個人入邊個發展係即係如果你話我要多啲 energy， 我要多啲力，你可以選擇你食好多supplement成咁樣嗰啲嘢。但你其實你要多啲力，就係你做一啲嘢唔係為你自己，頂你個力就會有，你就會慢慢自己 build up 一個點樣講啊？係唔會完嘅力㗎，即係好似點解有時我哋要去 nature， 當你好 stress 嘅時候，你要去 nature， 你要去曬一太陽，即係好 depressed 你要去曬一太陽，因為嗰啲 energy 係一個，即係如果佢都冇埋嘅，大家都死得嘅一個 energy。即係有一日太陽其實都係有一日會盡嘅，但你一刻嘅佢你都係可以 rely on 佢個 warmth。俾你 feel 到大自然嘅力量，或者你點樣同佢宇宙嘅 connection， 即係你會 rely on 呢啲 energy 去strengthen 自己入邊嘅一啲嘢，係所以就係話一個你向入走嘅時候，你為乜？你就係想揾翻自己入邊真正嘅自己嗰個永恆不變、永遠存在嘅自己，係 OK。then 呢個 three power 其實就係話帶你去呢一度 connect to the soul， 所以 connect to 一個從來都喺度嘅 energy， 而唔係喺出邊去rely on 出邊，都好似有一啲位佢都有講，就係話可能係之後嗰個 impurity of intelligence， 就係話。我成日都靠我個好注重我個外表，但我冇理我自己個內涵嘅嗰啲行為，即係越多你越空虛。即係你其實我哋都好多㗎，你見到我有好多出邊嘅嘢，係啦，牌子揦著曬上身㗎，然後佢個人入邊有冇嘢㗎？甚至好似入邊係空咁樣，因為佢全部價值都掛晒喺個出邊。其實可唔可以乜嘢都冇，然後 you are who you are， 咁嗰個嘢喺邊度咧？我哋要有呢樣嘢咯，唔係就會有 mental disease， 一定會有。你會突然間唔知道你自己係邊個，
個 mental disease 就我唔知，即係小朋友又係嘅。你問我最大嘅教育係咩嘢？話俾佢聽佢係點。我乜嘢都唔需要 I am who I am。我唔使 rely on 出邊，我要有外邊嘅任何一樣嘢。I'm comfortable， 唔一定要 confident，but I'm comfortable of who I am。呢個係應該而家最應該 develop 嘅一樣嘢。即係練完而家之後，你有冇變成咁樣嘅自己？而唔好喺而家入邊純粹我個頭、我個腳有冇翹到喺個頭後。就算你一日隻腳翹到喺個頭後邊，你知唔知呢個動作嘅意思係咩 ？You are nothing. You are below your foot. You should think like that when you practice, when you can do that pose. Not that because I can do this pose, take a picture. 你呢個唔係而家。The pose is for you to learn how to be humble. The pose is not for you to just show off what you can do. Yeah, most of the poses 你有都啱 balance 啫。個腳最尾係踢喺個頭咋。It's telling you you are nothing. You see your foot can be above your head. So be small in your head. Then 呢個係個 reason of why 我哋要做嗰啲 pose. Because I want to experience when my foot is above my head, how small I am. 而唔係 how big I can do this pose. Yeah, I think enough for today 啦。下個禮拜我哋睇 Impurity of Intelligence， 因為之後嗰兩個都好短嘅。我想問個好啊。咧，頭先你上堂咧揾個後面嘅內嘢，嗰個算係啱，即係算係。Exactly 就係嗰個 awareness of consciousness。Is develop 個人，我aware 我個 consciousness。Some people 我哋會將 awareness and consciousness 分開，或者直頭都解釋，即係中文你點樣去translate 呢兩個字嘅意思啊 ？Conscious 意識嘅意識咯。意識係啊，都係意識嘅意識。我有冇意識到自己嘅意識？我有冇知覺到 ？awareness 係知覺，我嘅意識。如果啲科學嗰啲説法，佢就叫 meta awareness。邊一個係邊個 awareness 係？即係 awareness 係可能 consciousness 咯。awareness 係 consciousness。我唔知啊，即係但係我 relate 緊我學過嘅嘢，啲嘢擺埋一齊。即係你頭先講話 I'm aware that I wear of line down 咁樣，即係我 line down 咁樣 I'm aware that I line down 就唔係一層嘅。I'm aware that I I'm aware that I have a hearing consciousness. I'm aware of my hearing. 嗰個係知覺咯。係咯，可能識咩翻？呢啲好純粹知道我五感嘅行為咧，點講咧？即係你頭先講嘅高層啦，我知道我睇緊啊嘛。Yes。之前如果你睇翻我哋之前講嗰樣嘢就係話，譬如我而家同你哋講嘢，我望住你，邊個喺度望住你咧？個眼喺度收集緊個 information， 但後邊望嗰個人係邊個？嗰個咪就係我真正個我，佢好 quiet 嘅喺入邊。我個眼可以係好 stimulate 嘅喎，好似我上次講就呢個人咧咪似我上次呃鬼我錢嗰個啦。佢呢啲咁嘅樣啊，都係不斷咁你後邊喺度嗶哩吧啦咁，即係如果有機會會係咁樣。咁問題就係、如果我好純粹咁樣去睇嘅時候，我 aware 我個眼見到呢個人，我而家同佢傾偈嘅時候，咁呢個我 aware 我個 consciousness。咁好似頭先話我上堂嘅時候，我轉個頭，如果我咁樣，咁呢個係一個我點去 project to the world 嘛？外望啊，邊個叫我啊？幾點啊？但呢啲都係出緊去嘅一啲 gesture 嚟㗎嘛。如果喺瑜伽裏面，我唔可以成日都係咁㗎嘛。如果我亦都有解釋就點解唔可以有鏡喺個房入邊？就你有塊鏡，你 feel 到你成個頭扯去前邊，然後你就望下我嗰條頭髮跌咗出嚟啦。
你即刻個 awareness 去咗嗰度，喺出邊，你會 aware 個鏡入邊嘅 image of 你自己。若果瑜伽練習繼續咁樣練嘅時候，你仲係喺度雕琢緊一個你日常生活都雕琢緊嘅嗰個感官、知覺。但而家講緊，如果我要去，我好 conscious 我自己做緊嘢嘅時候，個 conscious most of the time 喺個人嘅後邊。即係好似我 con 唔 conscious 我個姿勢、我個 posture， 都係用個身體嘅後邊去 aware 呢樣嘢㗎。我唔可以話，如果我用身體嘅前邊去知覺我個 posture 咧，唔係嗰樣嘢。個 conscious 喺個人嘅呢一個 plan。打橫嗰個 plan， 即係如果咪有個公仔，嗰個公仔我唔記得嗰個達文西嗰個咧，佢咪會將個人咁樣切啦、咁樣切啦、成啦咁樣啦。頂就係如果我隻手嘅前邊就係前邊 conscious 嘅，unconscious 嗰個就喺後邊咯。如果我將 unconscious 都同 conscious 嗰個世界嗰個 world 係同步嘅，頂我就可以話我係一個好 conscious 嘅人。我好 conscious 嗰樣嘢，好似之前個其中一個就係話8分瑜伽入邊，我好個 Pratyahara 嗰個感官，好似話佢講話個鹿喺個森林入邊，佢用佢啲角係佢哋個感官嚟㗎嘛，去 sense 周邊嗰啲嘢，直頭啲天線嚟㗎，去 sense 側邊啲嘢。佢就唔同狗就係用鼻哥，佢哋係用佢哋嗰碌角去 sense 個 vibrations， 所以佢好有知覺咁樣喺個森林入邊做咩啊？第一就係揾嘢食，第二就係走難咯。佢 feel 到隻獅子幾時嚟，聽或者 feel 到個腳步聲諸如此類，咁佢唯一求生嘅能力就係跑得快啊嘛，所以佢要知覺到咯。等我哋要 develop 呢自己呢一個知覺。所以如果我繼續咁樣練嘅時候，我都係用一個好平民咁樣去發展自己嗱，咁我有咩好啊？蒜椒皮即刻企翻起身咯，蒜椒皮。你有 awareness， 你有知覺，你會好快可以係。冇乜線㗎。諸如此類啦，你唔會話我跌跌個磅咁樣散晒咁樣。你呢個係要 train 翻嚟嘅，就係咯，可以 train 翻嚟。同埋人應該係有知覺。我哋繼續 develop。有時嗰啲知覺唔準㗎嘛，即係譬如頭先話用個後邊睇啦，咁我就即刻啦。所以我哋咪話會用 props 咯。我唔係，因為我就即刻出啲畫面就Alan嘅一個，即係我係呢啲都係用緊 external 個 world 去 calculate 呢一個行為啊嘛。鏡冇乜都冇，我純粹直接 sense 我成個身體嘅嗰個先係我真正嘅 consciousness。Do am I conscious？ 然後你去到即係我 conscious 到我有 tension。咁好似上個禮拜嗰個都講就係話，你個瑜伽練習好似喺度掹雜草咁，你嗰種掹雜草嘅程度要快到佢未生出嚟，你好掹。你唔好生到去入晒根，條根長到咁多，然後你要掹，你知唔知要幾大力啊？即係啦，等我aware 到自己我有 tension，OK，I need to do something。我唔可以俾個 tension 去 build up。你呢個係呢啲係保護自己嘅能力嚟，唔係去到我好 stress 啊，我要去食藥啦咁樣。你自己係知自己應該幾多，或者我食飽咗啦，呢個都係一個意識嚟啦。咁咪唔好食，就食飽咗啦，唔食啦。我哋唔係咁啊，我好 stress， 我食多啲。我個食嘢個 intention 係好奇怪，即係 at the end， 我肚餓，我夠鐘我食，我食飽咗我停。你呢啲都係一個好 healthy 嘅意識嚟嘅。我哋而家唔係㗎，好食我食多啲啦，話辣啊，好刺激啊，食啊，即係 stimulation 我要。咁點咧？係 OK， 好，係咁多先，好冇？ Thank you， 拜拜。
睇兩個啦，我先睇到邊度咧？問個良知啊！睇埋係啊，睇埋你個良知啊。呢個良知。因為 impurity or impurities of intelligence 好短嘅。哦，睇埋 OK，thank you，係啦 ，call science，thank you。哎呀〜